好，我哋一齊咧去睇今日嘅奉獻經文。奉獻經文咧，大家都好熟悉，讓我哋一齊讀馬拉基書3章10節，讓我一齊讀1、2、3。萬軍之耶和華說：你們要將納的1/10全然送入倉庫，使我家有糧，以此試試我是否為你們敞開天上的窗戶，傾福與你們，甚至無處可容。阿們。呢個咧其實講緊一個好重要嘅關係，呢個關係咧係屬於你同上帝㗎。因為有時咧，我哋咧都知道一件好重要嘅事，就係當我哋去願意去付出一啲金錢喺一啲人嘅身上面嘅時候，你係未必會應該係唔會咧妄求有任何嘅回報啊。所以其實今次上帝同我哋講話好重要，就係話當你願意將你嘅金錢俾我嘅時候，我會有回報俾你，而且係多到你諗唔到咁多。但係當你俾嘅時候，你應該唔會咁樣諗嘅。你俾嘅時候應該係建立一個好嘅關係。就正如咧，好似咧，即係 CLC 嘅團隊送禮物俾我哋嘅時候咧，佢唔會諗我哋有咩回報俾佢，而係好想話俾我哋聽，佢好錫我哋，佢好愛我哋，我哋同屬一個上帝。所以呢個嘅關係就代表咗一個好親密嘅關係。我哋嘅上帝同我哋嘅關係同樣一樣。好想同我哋建立關係，就會將救主耶穌基督俾過我哋，讓我哋親自嘅知道呢個就係無可以抗拒嘅一個恩典。所以當我哋去奉獻嘅時候，係好想話俾上帝聽，主啊，我想呢個關係永遠嘅維持，而唔係因為錢嘅緣故，而係好想提醒自己，讓金錢喺當中嘅時候，可以成為一個好似同神話俾神聽，我咁辛苦賺錢翻嚟，其實唔係為咗乜嘢，而係最想係同你建立關係。所以我哋每一次將錢放入奉獻箱，或者咧將錢咧轉入去銀行嘅時候咧，你要記得，你唔係奉獻咁簡單啊！同教友講，你唔係奉獻咁簡單啊，而係你同神建立一個好親密嘅關係。你好想話俾神聽，哇！神啊，好中意你，好愛你，所以願意每一位當你奉獻嘅時候，你就同神講：神，我好中意你。然後一齊低頭去禱告。天父，我哋多謝你，因為你就係我哋嘅神，你就係上帝，你又話喺天上嘅阿爸父。主，我哋去到你面前，好重要嘅一件事，就好想話俾你聽，我哋好愛你，我哋好中意你。我哋好想同你建立一個永遠都唔會分開嘅關係。主，我哋嘅奉獻代表咗我哋一個記號，呢個記號就係話俾上帝你聽，我哋願意一生嘅跟從你。主，求你悅納我哋嘅奉獻。主，都求你恩待我哋教會所有嘅領袖牧者，讓我哋懂得點樣用呢啲嘅金錢做更多造就生命嘅事，亦都讓有啲好需要金錢，或者好需要供應，好需要一啲幫助嘅弟兄姊妹嘅時候，主，求你讓我哋嘅領袖，讓我哋牧者有智慧嘅去使用。主，多謝你，因為每一個弟兄姊妹都想建立教會，所以佢哋奉獻。主，多謝你，因為一切嘅都係從你而嚟，我哋將從你俾我哋嘅，我哋歸翻俾你。主，多謝你接落我哋嘅奉獻，聽我哋禱告奉耶穌嘅名，我一齊講，阿們，俾最大掌聲啊！上帝同教友講，話俾佢聽，上帝係悅納你嘅奉獻噶。然後一齊睇咧，我哋有幾種嘅方式去接受大家嘅奉獻，一種係轉數快，一種係直接轉賬，另外係可以寫支票，另外咧你可以翻嚟教會擺喺奉獻箱裏邊。任何方式你都可以同神建立一個關係。呢個係完全冇問題，所以祝福大家，讓大家奉獻喺神嘅裏邊呢係蒙悅納。再一次嘅咧，多謝你哋，亦都多謝即係 CLC 嘅團隊喺我哋當中。